好，各位中五多班嘅同學啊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用呢張温習工作紙咧，我哋温咧我哋段考嘅中五級嘅課題內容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個內容得4頁嘅一個温習做工作紙。咁啊你想 download 咧，咁啊其實喺 WhatsApp 嗰度就會有個 link 俾你 download 噶啦。好咁啊其實咧呢段片咧都會講得比較快嘅，咁所以其實咧我係建議你如果去好快啦，咁你就可能要停一停嗰個嘅短片，跟住之後咧做完之後先再繼續睇咁樣，就會比較好少少嘅。係啦，咁啊其實如果你講咧中五嘅課題咧，咁主要核心咧，你真係要温一温咧，就係我哋呢一個不等式。咁啊跟住其次咧就會係一個嘅三角學，因為其實嗰度啲式咧相對容易去俾你掌握嘅。咁啊圖形咧嗰部分我哋呢一個温習工作紙都會講嘅，不過咧就比較難少少嘅，因為佢比較抽象。咁大概今日盡量去温呢幾課啦。OK， 咁我哋先講咗不等式先。嗱，咁如果你講核心啦，我哋嘅複合不等式呢一課，我哋主要咧就係講緊兩條嘅不等式，用或或者及將佢哋連繫嗰個問題嘅。咁啊詳細少少咧，我哋就係下邊一路做一路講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先由呢一度啦，温習中工作紙第1頁第一條開始先。好，咁啊已經係複合不等式噶啦，因為有第一條式同埋第二條式。咁我哋點樣做呢？第一，我哋當然啦，就係個別地去解嗰條嘅不等式先啦。咁所以我哋加7調過去減7啦。咁啊變咗第一係啦，咁我哋就解咗一條不等式啦。而另一邊呢，我哋同一樣嘅做法，咁我哋都解咗個不等式啦。而最重要啦，我哋其實咧解呢個複合不等式咧就係要畫圖嘅。第一，我哋畫翻呢一個嘅數線啦，跟住之後啦，我哋就將我用翻藍色筆啊，藍色筆呢一個 x 大過等於3，我哋就喺個3嗰度畫啦，箭嘴指上嚟，因為有等於，所以我哋係實心向住箭嘴方向指。好，咁我哋就畫完啦。同一個情況下，紅色筆，我哋9喎，大約揾個位置喺個9度啦。好，指上嚟，又係有等於實心向 EB 方向指。如果係及嘅話呢，我哋呢就係要重疊嘅地方。見唔見到依家啦？呢兩條線係咪重疊咗啊？所以答案呢就會係依一個，係啦，我哋依一個嗰個嘅位置啦。咁所以答案呢，我哋就會寫，所以 x 係大過等於9，咁我哋就完成啦。好，咁啊，所以其實個重點就在於咧及呢，我哋係講緊重疊嗰個地方。OK， 得唔得？好，我哋再嚟多幾條噶咯喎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好啦，到第二條啦。個樣有啲唔同喎，不過記住啦，所有嘅情況，除非佢寫或，如果唔係咧，全部都及。例如呢一個啦，佢就畫咗呢一個嘅符號，其實佢哋都係及嚟㗎。講得簡單少少咧，用翻正常寫法咧，其實就要理解呢兩條不等式。寫錯咗啊！3減 x 大過15，不過中間係及嚟嘅，係啦，記住啊！不論咩情況下都係及，除非佢寫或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一樣道理啦，用翻藍色筆去解依邊先。好啦，我轉先啦。好，我哋藍色筆嘅依邊係好，我哋用翻藍色筆解嘅喎依邊，將所有嘅 x 擺一邊啦。冇 x 嘅擺另一邊啦，化簡，最後調個3過去除就係5啦。OK， 好，到紫色筆依邊啦。好，我哋就拆括弧先啦。重點，我成日都講㗎啦，我就會將嗰個嘅 x 變做前面變做正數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我會將呢個減 5x 調過嚟，變咗加 5x 正數嘅。OK， 咁呢個你要留意啦。好，最後啦，雖然咧呢條計出嚟就怪怪的嘅，0除5都係0啊。好，我哋就揾到呢個啦。
調翻轉頭 x 就細過零，係啦，我成日咧都用翻呢一招噶啦，就係 x 零大過 x 調轉寫就 x 細過零，係啦，咁用中文嘅講法咧，你就會理解到噶啦。好，最緊要我哋畫翻數線先。好，第一畫翻 x 啊，整翻個零先。嗱，藍色筆嗰度先，喺正數5嗰邊大約位置得㗎啦，5畫啦，畫上嚟，有等於實心向住左邊方向指，因為接嘴向左邊嘅。好，紫色筆，好啦，0喎，哦，照畫0嗰邊啦。好，空心嘅，因為冇等於，又係向依邊畫喎。不過今次係及又係嗰句，就係重疊嘅地方，所以呢，我哋依一度嘅答案就係攞依個位置嘅，依個位置，即係依一個啦。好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會攞翻呢個答案呢，就係 x 細過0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我哋呢條題目就係咁啦。嗱，我講得比較快啊，所以其實你應該停一停㗎啦，你自己去做一做啦。OK， 如果冇問題嘅，到第3條咯喎，又嚟啦，今次又冇寫或同及，不過我都係再強調嗰句，冇寫任何嘢就係及㗎啦，咁所以呢條係及嘅。你點樣分開呢？就係依個係第一條 ，x 減5細過2x 加3。好，跟住依一個係第二條 ，2x 加3細過等於18減 x。好啦，中間就係及㗎啦。好，咁啊一樣分翻開藍色同紫色筆分開計啦。再強調多次，我依家嘅做法呢係將個 x 變做正數嘅，所以我依家係將呢個 x 調過嚟減，務求依嚿嘢計出嚟係正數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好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會計到呢呢一個 2x 減 x 係 x 啊。最後 x 擺喺左邊，所以咧不等式符號要調轉，我哋變翻正啦。第二，我哋第二條式紫色筆嗰度，我哋一樣計法啦。啊，今次就個 x 擺翻過嚟啦，因為可以變做正數嘅。好，咁啊跟住啦，我哋計一計啦。好，咁我哋就計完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又嚟咯喎，畫多次數線咯喎。好啦，0啦。好，咁由藍色筆開始，-8，好啦，空心向依邊指。好，第二，我哋啦，去到5，實心向依邊指。今次有啲唔同啦，雖然都係重疊嘅地方啊，但係咪中間疊住嘅地方啊？好啦，我哋就會俾依一個，我哋俾依個-8同5夾住咗我哋嗰個答案 x 㗎嘛。好，我哋點樣寫呢？就會好似依家依一個嘅狀態咁樣啦，畫翻啲不等式符號喺度先。我哋依一個啦，等於啦。其實呢，我哋依家呢依個位置依條呢，就係嗰個不等式嗰個嘅答案㗎啦。好啦，我哋會寫翻先，就係-8細過 x 細過等於5。OK， 咁我哋依一個呢，就係依個不等式嘅計法啦。OK。好，咁啊跟住之後呢，嗱我哋一次過一口氣做晒所有嘅及㗎啦。好，咁啊到畫啦，咁啊其實畫呢，我淨係做2條啫，剩一條唔會錄㗎啦，你自己做啦陣間。咁啊第4條當然會做一做啦。好，我哋去到畫㗎咯喎，其實我哋個做法一樣啫，藍色筆左邊嗰個同埋紫色筆右邊嗰個，我哋分開計先。x 細過-7，好，到紫色筆依邊。x 細過等於9減3，x 細過等於6啦。好，咁啊中間呢，我哋就係畫嚟嘅。OK，咁我哋解晒㗎啦，一樣畫數線先，畫個0標示先。好啦，如果係畫嘅話呢，其實做法一樣嘅啫。我哋畫翻呢2個不等式上去先啦，跟翻個方向畫啦。OK， 實心向依邊指。第二，我哋嘅畫係點樣呢？就係有指個地方就係答案㗎啦。所以呢，我哋呢度係咪逢指個，我哋都係範圍，所以依家畫嗰部分就係範圍嚟嘅。既然畫嗰部分所有都係範圍呢，所以答案應該係依一部分嘅，我哋就攞依一個㗎啦。
攞紫色筆嗰條不等式嘅答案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答案咧就係所以 x 咧就細過等於6啦。OK， 呢個咧就係畫嘅做法嚟㗎啦，就唔係重疊㗎啦。總之有指過都係答案嘅。OK， 好，咁啊跟住啦，我哋做埋呢一條啦不等式，第5條嘅不等式，我哋其實都係畫嚟嘅。最核心係乜嘢咧？其實又係分2條式啦。其實最想講係第2條式，唔好意思啊，用翻紫色筆畫好啲，陣間會方便啲標示，因為嗰個有隨數嘅。嗱，咁啊左邊我哋藍色筆嗰條不等式，我哋計咗先啦，係啦，9減3細過等於 2x 啦，6細過等於 2x， 係啦，將個2調過去除，最後 x 調翻去左邊 ，x 大過等於3。好，咁我哋呢個係第一部分啦。第2條式咧，我哋最重要就係要將呢一個除4調過去乘4先，所以咧我哋就會乘過去啦。4x 減8大過 x 減17。OK， 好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照計數噶咯喎。OK。X 將個3調埋過去除 ，X 係大過-3嘅。好，咁我哋兩邊做晒啦，咁啊跟住咧都係畫翻呢一個嘅數先。3畫上嚟，13向右手邊指，紫色筆-3，好啦，空心畫高少少啊，唔好跌埋啊嗰2條線，畫過嚟，係啦，但係今次我哋係畫啊嘛。所以咧就係逢指過嘅地方都係答案，就應該係依一部分嘅。好，所以咧我哋就會攞到 x 係大過-3啦。OK， 好，有冇問題？好啦，咁啊第6條俾你自己做嘅咯喎。咁我哋咧不等式咧最主要就係依一部分㗎啦。咁啊記住溫一溫啦。OK， 好，咁啊跟住啦，我哋到第2部分㗎啦。咁啊第2頁啦。第2頁我哋核心啦，我都係再強調多次。如果你係講緊我哋圓形嗰課咧嘅核心咧，就在於我哋4個定理嘅啫。第一，如果佢話有直徑，好啦，我哋咧畫出嚟嗰2條線咧，所成嘅角咧，依個咧係90度，依個係第一個理由。OK。第2個定理就係如果我哋係有圓周角同埋圓心角 ，OK， 向住同一方向嗰個圓心同圓周角就會2倍關係 x 同 2x 嘅關係。OK， 好，第3個定理咧。就係我哋如果有2個圓周角，我哋嗰2個圓周角係一樣嘅 ，x 同 x 啦。好啦，最後我哋咧嘅最後一個定理咧，就係呢一個嘅圓內接4邊形啦。sorry 嚇。好，圓內接4邊形1，個圓形唔係顯示得好清楚啊。好，3、4，總之我哋對住嗰2隻角 x 同埋 y 咧 ，x 加 y 咧就係180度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就會係依4個定理㗎。咁我成日都常講㗎啦，依4個定理。好，咁啊為咗啦，我哋從簡講呢一課咧，其實我都係快講嘅啫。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，如果你覺得太快咧，你就重複地睇一睇，係啦。咁我哋咧主要計呢啲嘅問題咧，我哋會分2部分嘅。第一喺個圖度揾咗啲答案先，第二先寫落去。例如啦，我哋第7條咁樣啦，我哋要求 x， 好啦，第一步。其實係攞到呢個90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啊第一個定理啦。第2，我哋依家咧係咪呢一度會構成咗呢一個三角形啊？我哋三角形內角和加埋就係180度，你就求到 x 啦。OK，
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一度咧，我哋點樣寫咧？好，咁啊跟翻色筆啦。第一，我哋就會寫啦，角 ACB 等於90度，係啦，記住唔需要寫理由嘅，你寫多錯多嘅。同埋啦，我成日都講90度呢一個係送1分俾你㗎，你記住每條都要睇下有冇90度寫落去。好，第二啦，到紅色筆啦，我哋就會係咩咧 ？x 加2 x 加90度咧就係180度啦。你由3個人攞個和都係唔使寫嘅。3x 等於90度 ，x 就等於30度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會攞到個 x 出嚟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好，到第8條啦，咁我哋一樣啦，睇咗呢個圖先。好，我依家求 y 嘅，同埋有平衡線嘅，我哋點樣做咧？第一，我哋係咪又嚟啦？攞到依個嘅90度。OK， 第二，紫色筆嗱，依個難度高啦。依個見唔見到依個平衡線嘅二色字形涉及中一嘅？係啦，我哋依一個咧就22度，依個係第二個我哋嘅錯角。好，第三啦，我哋係咪會有依一個嘅三角形 ？OK， 好，有依個三角形。好，咁我哋咧3個人加埋咧就180度㗎啦。好，咁啊第三個理由。好，咁我哋就會跟翻依3個理由去寫啦。OK， 第一又係送分嘅，角 HFG 等於90度。OK， 好，到第二紫色筆，角 FHG 等於22度，錯角。好，第三紅色筆，90度加22度加 Y 等於180度。理由3個人來個和。好，我哋做少少計算就應該揾到答案68度㗎啦。OK， 咁第8條就係咁啦。OK， 好，到第9條啦，我哋呢一個咧就已經用緊呢個圓周角㗎啦。好，我哋望一望先。好，又係求 x 喎。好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第一，我哋見唔見到呢一個18度啊？呢個係圓，呢個18度咧係圓周角，係咪對應於另一個圓周角啊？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揾到咧，依隻角咧就係18度㗎啦。好，第二，我哋咧有依一個嘅37度，有依個18度，係咪揾到依一隻角啊 ？OK， 依個係第二嘅。好啦，第三咧，你就應該咧就揾到依個 x 㗎啦，呢個係第三，因為直線上的輪廓。OK， 當然啦，第二、第三步咧，你係有機會黐埋一齊用3個人外角嘅，不過咧我就冇嗰個要求啦。你睇下點樣，跟翻你做法就得啦。因為咧其實3個人外角係比較難處理嘅。OK， 好，咁啊嚟啦，第一我哋直接寫角 ACB 等於18度就得啦。OK， 好，到第二嘅紅色筆，我哋角 BEC 就會等於180度減37度減18度去揾嘅。OK， 咁啊撳翻計數機啦。OK， 你就揾到125度嘅。好，咁啊第三啦，我哋嘅 x 咧就會係180度減125度去計算嘅。OK， 直線上的輪廓你就計到55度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會係依3步，我哋就計到個答案㗎啦。OK， 好，咁啊最後啦，依條我想俾翻你自己做啦，努力試下啦。OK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啦，我哋就到11、12，我又係啦，做一條先啦，做11啦。好啦，呢個咧就計 XY 明顯地就係呢一個嘅圓內接4邊形啦，係啦，我哋有 XY 啦。咁我哋咧其實最重要就係睇，喂你對唔對到一對啊？你有95咪揾到 X 咯。好啦，你有117咪揾到 Y 咯。OK， 咁我哋咧就可以對住嚟做啦。OK， 咁我哋寫咗先。第一啦，我哋嘅 x 就會等於180度減95度，我哋就揾到85度啦。OK， 圓內接4邊形對角。
Y 咧就一樣嘅，180度減117度。OK， 咁我哋就係63度啦，一樣圓內接四邊形對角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呢一部分就做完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11、12大致上係咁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到10、30、45啦，呢個咧其實就係圓形後一課第二課圓形嚟㗎。佢所涉及嘅主要咧，我畫咗啲定理先啦。其實所涉及嘅定理咧，主要有3個嘅。不過咧，我都係嗰句啦，你承唔承受到先？因為難度有啲高啊。好，第一個就係當如果有切線啊，我再畫多次。依家我紅色筆畫嗰條係切線，佢就會成同呢一個嘅半徑成90度。呢個係第一個定理。OK， 好，咁啊跟住之後咧，第二個定理咧就要畫細啲啦。OK， 就係切線性質啦，就係咩咧？如果我哋有兩條切線，係啦，兩條切線，好啦，我哋就會有咩咧？包括依家紫色筆畫嗰條，呢兩條一樣長啦。第二，呢個就麻煩少少啦，我放大少少啦，呢個真係要依度畫虛線過嚟去圓心，依一度咧就係一樣長，係啦，一樣大呢啲嘅性質。不過咧，你見到畫虛線嗰啲咧就相對比較少考嘅。OK， 最緊要就係紫色筆嗰個啫，切線性質。好啦，第三個咧嘅定理咧，我哋就都成日都講噶啦。畫唔畫到圓形都畫唔到㗎，連唔到啊。OK， 好，咁啊圓形啦，好，咁我哋咧就係風帆定理啦，又係啦，我哋有個切線喺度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會有個風帆喺個圓形上邊嘅。好啦，我畫靚啲先嚇。OK， 好，中式筆依隻角會等於風帆底嘅依一隻角，風帆定理。OK。3個定理 ，OK， 好，咁啊嗱，真係你決定要唔要處理啦，因為佢一考就非常之深嘅。OK， 我都係啦，做2條俾你睇一睇嘅啫。OK， 好，我擺喺上邊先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做2條咧，包括就做連續3條啦，唔好咁衰啊，因為咧3個定理係各1條嘅。OK， 好，咁啊第13啦，佢依家咧要求呢一個 BCE。係啦，條問題話求 BCE 呢一隻角。OK， 好，求呢一隻角。好，咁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嗱，紅色筆係求嗰個啊。好，第一我哋就會攞翻咧難啊呢個。第一我哋會攞翻呢個90度角啦。OK， 第二呢個呢個第一先啦，寫咗先啦。好，咁啊呢個係嗰個切線嗰個定理啦。第二，呢個62度其實你就應該揾到咧，依隻角係2倍嘅124度，係啦，圓心圓周角。OK， 好，順帶你揾到依一隻角，最後你就會揾到咧中式筆嘅依一隻角，用呢個4邊形，係啦，嗱，你會見到嗰個定理真係深咗好多嘅。係啦，因為佢會將中1、2、3、4嘅嘢撈埋一齊嘅。好啦，而揾到中式筆嗰個之後咧，你90度減咧就揾到紅色筆嗰個㗎啦。OK， 好，咁但係咧我就逐步寫啦。好，我寫側少少啦，俾你易睇啲。第一，角 DCO 等於90度。OK。第二，我哋圓心圓周角角 AOC 等於124度。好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嗰個反角咧，角 AOC 即係反入去嗰隻咧，就會係360度減124度。OK， 就會係236度。最後啦，中式筆嗰隻
角 OCB 咧就會係360度減27度減62度減236度，即係全部減晒。OK， 咁我哋咧就要減一減啦。OK， 你就揾到咧係35度，而最後咧我哋揾嗰隻角咧，角 BCE 咧就會係90度減35度。好啦。OK， 我哋就揾到55度啦。OK， 咁我哋呢一個咧就會涉及用到切線啦。OK， 好，下邊一樣嘅嗱，成條問題第14都係啦，求 ACB， 我哋揾咗要求咩角先？冷靜啲，係啦，呢隻角。好，點樣做咧？依條就簡單啲啲，係啦，會用到切線性質嘅。第一，依個係咪90度？同一時間依個都係切線。都係90度。其實咧，第二咧你就揾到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依個係咪4邊形啊？4邊形加埋360度啊嘛。咁我哋咧就減晒佢，就揾到紅色筆啦。依個相對容易少少。好啦，不過要你睇到咯。好，所以咧我哋係角 OAC 等於90度，角 OBC 係90度，記住分開畫啊，分開寫啊，你唔好黐埋一齊寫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發覺會可能扣咗你一分㗎。係啦，好，第二啦，我哋角 ACB 咧就會係360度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個3字寫核突得滯，減90度減90度減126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減一減咧，你就揾到54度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就揾到呢一隻角㗎啦。好，咁啊跟住啦，我哋再嚟第15條求 XY 係啦。咁啊其實呢條唔係好高深嘅啫，因為你見到係風帆定理嘅。嗱，再強調多次，攞熒光筆法入去考試，有風帆底，好，有風帆面嗰個三角形，其實你就會見到咧，呢個 X 咧就會對住呢一隻角啦，所以咧我都係直寫啦 ，X 等於40度，因為咧 XY 計出嚟個別事件嚟㗎。OK， 第二樣嘢啦 ，OK， 我哋計完咗呢一個之後咧，係啦，我插翻呢啲先，為咗咧你容易睇啲。好啦，咁啊你揾到40度啦，其實爭個 Y 咧，你應該係要揾我哋依家咧中式筆呢一隻角嘅。點揾啊？見唔見到嘅？等腰三角形啊？見唔見到我依家中式筆畫嗰個等腰三角形啊？好，咁你其實就計到我哋呢一隻角，再用呢一個直線上的輪廓就計到 Y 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係角 QPR 咧就會等於180度減40度除2。我哋成日上堂用嗰招啦。OK， 計到70度。第二，我哋咧用翻紫色筆啊，我哋嘅 Y 咧就會係180度減70度減40度。OK， 咁我哋咧就會係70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就揾到答案啦。有冇問題？好，冇問題咧。咁我哋咧關於切線呢個就講完㗎啦，得唔得？好，而最後啦，我哋其實咧就要溫翻三個學嗱，我都係嗰句啦。呢一課如果你講立體圖係非常之深嘅，我依家呢度咧就係最核心講翻啲式點樣處理，係啦。咁啊跟住咧我哋由基本嗰啲做起先。好啦，咁啊主要分三樣嘢嘅，三角形面積，我哋嘅正弦公式同餘弦公式，即係 sin log cos log。咁我哋啦，由呢個嘅第4頁開始，好，呢度我哋應該咧咁係啦，每2條就轉一次嘅。好啦，第一個求三角形面積，記住我哋要背式啦。好，我放大呢一度先，三角形面積，我哋係1/2 AB sin C。係啦，講得簡單啲咧，就係我哋嘅 AB 就係兩條 B 夾住咗個 sin C 嘅 C 個角，我哋就可以將啲嘢塞晒入去㗎啦。OK， 咁啊1/2 AB sin C，上堂都講過啦，冇名嘅，所以硬記個形式啦。我通常都係讀佢做2/2 AB sin C 㗎啦。
好啦，咁啊其實咧就呢一個啦，第16條2份 AB size 啦，我哋個面積咧就會係1/2乘7乘9乘 sin 30度。唔好諗咁多，乜嘢都唔理㗎啦，全部就撳落去部計數機度。30度 ，OK， 咁你咧就會出到15.75度，15.75。好，隔離一樣，啊，依個一樣，不過自己做，係啦。不過咧有個得意嘅就係依個咧，依兩個都係53咧，依個突然要啊，所以依個係8。咁但係咧依個點樣揾個面積自己做啦。好，咁啊跟住咧到依度啦，第18咧我哋佢要求 x 喎，嗱轉做求邊啦，我哋要求依一個嘅 x。好啦，我哋依一個咧，依個 x 我哋就會用到正弦公式 sin log。好啦，我哋就會係 a over sin a 等於 b over sin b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就會做個咯喎，直寫落去。記住，我哋咧依家咧係要記住，一定要對住一組，我哋先可以用 sin log 嘅。咁你有8同39啊嘛，我哋照寫咯喎，8 over sin 39度會等於 x over sin 62度。OK， 好，咁啊寫咗啦。我成日都講㗎啦，我哋依個點樣計咧？交叉乘，將唔要嘅嘢寫得唔好啊，調過去。OK， 好，唔理咁多，撳機，我哋真係齋撳機嘅啫。sin 62度，記住要刪括號啊，撳機。sin 39。OK， 好，嗱你計到係點數嘅，不過記住啊，我哋一定係3位，哎呀，寫錯嘢，3位有效數字嘅。好，所以答案就係咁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而我哋隔離呢一個咧就你又試下做嘅咯喎。OK， 好就係咁啦。好，最後啦，我哋呢一個咧就係餘弦公式啦。OK， 我哋餘弦公式有2條嘅，好包括咧就係揾邊嗰條啊，我逐個分開寫，揾邊嗰條嘅 cosine log。好啦，我哋咧就會係 c 2次等於 a 2次加 b 2次減兩個 ab cosine c。好啦，咁我就唔理咁多㗎啦，我哋照塞入去嘅啫。係啦，我哋照塞入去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將依個嘅 c 係啦擺上去啦，係啦擺上依個位嘅。所以我哋就係 x 2次等於，其餘 ab 就照擺得㗎啦。12次加16嘅2次減兩個 ab cosine 60度。OK， 唔好理咁多，直接撳計數機2次，唔好撳住啊！10嘅2次。OK， 計咗196先，之後先將個2次調過去。OK， 咁你就計到14啦。通常冇咁靚嘅個數，係啦，咁你自己考試嗰時候就因住啦，係啦，3位有數字就得㗎啦。OK， 好，另一個咧，依個就麻煩啲啦，去求角度嘅，咁我都寫翻我哋上堂用嗰條式啦。我哋計嗰個其實依個係 C 嚟㗎嚇，嗰隻角 C 就會係 cosine 負1括弧 A 2次加 B 2次減 C 2次 over 2AB。最緊要咧就係咧，我哋依家咧依一個theta 對住嗰個8 cm 咧係嗰個 C 位啫，其他咧照擺就得㗎啦。OK， 所以咧呢一條數咧，我哋就係 C 咧依隻角就係 cosine 負1，跟住之後咧就係9 2次加9 2次減8嘅2次 over 2乘9乘9。好啦，唔理咁多，照撳計數機得㗎啦。不過記住加括弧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因為咧，我哋依家咧係錄影嘅關係咧，就真係冇辦法 show 到個計數機俾你睇啦。咁我咧唯有就
撳一次係啦，你睇下個答案啱唔啱啦？答案咧就係52.8進咗位嘅52.8度㗎啦。OK， 好，有冇問題？好啦，咁啊依度咧就係全部我哋中五上學期嘅課題嚟嘅。咁樣咧最緊要就係除咗依一部分之外咧，你初中我哋考試温習周嗰個禮拜教嘅所有初中內容都要識晒。咁其實咧你就會考得可以嘅分數㗎啦。咁所以各位咧努力啦，有乜問題就 WhatsApp 再講啦。OK， 好。